Hello everyone, I'm Truda. Welcome to my Pivot Lab. 幾年前我睇咗一本書嚟自 Dan Lok 嘅 F You Money， 咁我相信係粗口嚟㗎，就係 Fuck You Money。咁其實咧佢入邊就講咗一個都幾震撼到我嘅人生觀。好多人都會話好想有財務自由，咁啊到底乜嘢為之財務自由呢？咁啊籠統嘅講法就係，當你嘅被動收入已經係多過你恆常嘅支出，咁就為之財務自由啦。咁佢入邊咧亦都有講到話，其實你要達至財務自由，第一件事就係你要諗你嘅理想生活到底係點樣，然之後再逐步去拆散，到底每一日係要用幾多錢去 maintain 呢一個嘅理想生活。咁佢當時佢做生意咧，佢真係好想去發達。咁啊發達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希望可以買一個 mansion 就係講緊係一個成座大廈咁樣大宅 ，OK 係真係講到差唔多城堡級嘅大宅。咁佢嗰陣時就其實喺度諗，咦我冇諗過點解我要一個大宅喎？好似好多有錢嘅人就係有大宅，就係有私人飛機，就係有呢個遊艇。咁佢哋有，咁我咪好想有咯咁樣。咁但係之後又有啲人同佢傾嘅時候就話，其實你有冇諗過一個大宅嘅 maintenance 係點㗎？咁佢當下係冇諗過㗎，咁但係其實佢係需要有個 security guard 啦，因為咁大嘅大宅唔係話即係就咁養幾隻狗就搞掂㗎嘛，係啦，你要有人去長期去 maintain 個 CCTV 啦，你要睇下一啲 security 嘅問題啦，跟住你亦都要有個 handyman 啦，因為咁大間屋多少都會有啲嘢係要執漏嘅，可能係修補下一啲外牆啦，修補下一啲甩落咗嘅油漆啊，換下電燈都要啦啩。係咪？咁咪又有個 handyman， 跟住你亦都要有一個花王去幫你 maintain 一個咁靚嘅花園。咁可能一個都唔夠嘅，有陣時可能係要兩個嘅。咁大間屋，工人啊走唔甩噶啦，係咪？咁跟住你亦都係好希望食到一啲似樣啲嘅食物，咁你又可能請埋一個廚師咯。跟住佢諗下嘅時候，咦？咁我咪要管好多人咯。即係依家唔係講緊淨係去做生意管理公司入邊嘅人，你淨係間屋入邊呢，你若果你唔想管人，你又要請一個 HR 去管屋企嘅人，即係你要請一個管家啦。哇！呢件事真係好癲。跟住佢再諗嘅時候，佢就話其實佢係希望佢可以過到一個好舒適、不被打擾，亦都係會有人自動幫佢做晒啲 chores 嘅生活。咁所以諗下咧，咁其實佢覺得最理想就係住呢個 service department 啦，因為已經有人係自動去做呢一堆嘢，咁亦都係好簡單，簽個名就已經自動有人幫你洗埋啲車，幫你泊埋車 ，OK， 亦都會係定期已經係有啲 handman 過嚟處理好多大小儀事，通渠啊、換燈膽啊等等咁樣。咁佢好想有人幫佢煮嘢食，唔緊要㗎。咁其實原來好平嘅價錢就已經可以請到一啲人，係每一日去街市嗰度買餸，買完餸再上門去煮。咁我哋講緊嘅係加拿大嘅生活，住喺唔同嘅地方，咁你諗嘅嘢當然有啲唔同啦。咁但係頭先呢一個故事咧，俾咗我好大嘅啟發，就係其實我想要一個乜嘢嘅生活。呢一個係我以前冇好認真咁樣去諗。咁所以我就根據嗰本書入邊嘅建議咧，就真係喺度諗翻自己 dream life 係啲乜嘢，有啲乜嘢你係可能係諗到我好想退休嘅時候去做。譬如我渴望咧就係得閒可以睇下書啦 ，OK， 我好希望每一日咧都可以有一個空間，唔需要去諗搵錢，淨係好放鬆咁樣去睇書。我亦都係好中意唔同嘅小動物啦，咁我自己本身亦都養咗唔少嘅。咁如果有follow 開我嘅都知啦，我有2隻青蛙啦，1隻蜥蜴啦，1隻貓啦，1隻狗啦。咁其實我哋最近亦都拯救咗一隻雀仔，咁所以咧，我相信我屋企都其實幾齊全嘅啲動物。係啦，咁我亦都係好中意 gardening 嘅，即係我好中意種自己食嘅嘢啦，我寵物食嘅一啲嘢啦，係啦，咁我亦都係好中意做一啲環保嘅嘢嘅，譬如我好中意自己去整番梘，我好中意自己去整潤唇膏，我亦都好中意去自己整一啲環保酵素。我屋企咧其實係冇咩必要係唔
唔會走去買個洗衣粉或者洗衣液嘅。咁多年嚟咧，我哋都係自己喺度整一啲橙皮酵素，咁啊只係喺一啲好危焗嘅月份咧，先至會係用一啲防噏味嘅洗衣液，咁樣就叫做暫時用一用。但係冇乜特別嘅話，我哋都係用一啲環保嘅酵素咁樣去洗衫，其實都 quality 都相當好。咁我亦都好喜歡閒時就去睇一啲 art shows 啦，無論係 visual art 啦、exhibitions 啦、live performances 啦、workshops 啊、masterclass 呢一啲都係我好渴望去做嘅嘢。咁我都好希望依然係可以上舞台表演啦。所以若果有時間嘅話，夾得到咧，我都好希望可以參加到一啲 showcase 嘅。咁我亦都好希望咧係可以將我熱愛嘅一啲嘢、一啲知識、一啲經驗咧，同大家去分享。咁所以慢慢我就逐步喺度諗，我當年嗰個 business model 係一個 coaching model， 係一個好需要我去帶領大家去進行各式各樣嘅 challenge 嘅一個 model。咁我就喺度諗，我好想分享我嘅知識啦，我亦都知道佢哋係會 work 啦，係咪只有一個方法去分享呢？當然 coaching 一定係即係最 high ticket 嘅，因為有人嘅話，大家都會願意俾更加多嘅錢，係咪？咁但係我要維持我頭先講嘅，基本上係一個隱世生活。咁有好多嘢，其實我只要解決到呢個土地問題呢，咁好多嘢其實都幾自給自足，亦都唔係話一啲即係好昂貴嘅生活嚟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唔係話中意玩車玩錶呢咁奢侈嘅嘢，我其實係比較喜歡一個田園嘅生活，唔被打擾嘅生活。咁所以我左計右計條數之後啦，咁就慢慢逐步影響到我今年轉型，咁樣就將我咁多年嚟嘅經驗咧，就用一啲 video courses 去分享啦。咁亦都係將成個嘅 business model 咧變得係更加切合我嘅 lifestyle。咁我依家 coaching 嘅時間亦都係少咗，改功課嘅時間亦都少咗。但係我嘅學生咧得到我嘅引導又好啦，或者我嘅 support 咧，其實係比以前多咗噶。因為譬如我將好多嘢變咗做 self study 嘅，咁佢哋都按住自己嘅時間啦、地域啦、lifestyle 自己去進行。咁再加上COVID 之後咧，其實大家都會習慣呢種模式，大家亦都習慣咗係用碎片時間去學習。咁我咁講啦，其實若果你將我呢個 model 擺喺10年前咧，可能未必行得通，因為當年其實大家嗰個 mentality 咧就未必係會係咁接受呢個碎片式嘅學習。咁但係適逢依家大家 ready 啦。OK， 成熟啦，大家亦都係享受咁樣嘅學習，咁亦都需要 support 嘅時候，我亦都喺度嘅。咁但係我就唔會話好似以前定時定候，新年又好，中秋節又好，盂蘭節都好啦。OK，咁樣我都係約咗星期五8點同埋夜晚8點，咁我要出現就一定要出現噶啦。OK， 係風雨不改。咁但係依家就會係自由好多。咁所以若果大家喺呢一刻係創緊業嘅，又或者你自己返緊一份工，你都係好想咧逐步去打造自己嘅理想生活啦。我覺得首先真係要有個 dream avatar 出現咗先，諗下其實自己係渴望點樣嘅生活，有啲乜嘢係唔需要等到65歲退休嘅時候先可以開始，有啲乜嘢係可以依家就開始。其實當你去逐步計嘅時候，你發現其實有啲嘢係可以取捨。坦白講，我依家嘅收入呢係冇我之前全 coaching 嘅時候咁多嘅，係真嘅。但係佢已經完全係可以 support 我想要嘅生活啦。So I'm actually happy. I'm actually happy inside and out. 呢一個就係我好想大家可以帶得走嘅一個訊息。最緊要就係呢個 lifestyle 可以令到你係覺得嚟到呢個世界，你人生係無憾。咁我希望大家亦都可以分享下你嘅理想生活係點啦。如果你都覺得呢一樣嘢係 inspire 到你嘅，歡迎你可以留言啦，又或者 email 俾我。咁至於一開頭介紹過一本書 FU Money 咧，其實真係好值得睇。咁我都上網揾到一個 PDF， 咁我都將個 link 咧放咗喺下邊嘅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，歡迎 email 我，我好希望可以喺下一次親自去解答你嘅疑問。